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？我做乜嘢？我做緊啲乜嘢啊？我做乜嘢？我做乜嘢啊？Hi，hello 啊，Hello，係啦，又係我又哋，係 nothing 係啊，又玩呢隻羊駝啊，係咪羊駝咩啊？羊駝？羊碗熊係咪羊碗熊啊？咩？我又唔記得咗個名。係超級羊碗 Sheep raccoon。熊。好啦，即好，刻開房。嚟啦，開房，在線遊戲。二人哇！秉承傳統，我今次用獅子，尋日拎到個新 skin，然後用翻呢一個。我教下啲 setting 先。好。差唔多，唔改啦。你使唔使轉 skin 啊？冇 skin 嘅，雞雞冇冇啊。skin，得馬仔有 skin 啫。咁我開始佢喎。開始啦！好，今日玩農場。好，好，開波。浩瀚的大海啊！擺我呢個好似 OK，好遠啊！其實我呢個係咩嚟嘅？都唔知咩嚟完全。睇你有冇飛過先。跳！哇！爭啲，哇！爭啲，哇！頂咗一跳啊！哇咩嚟㗎？有乜鬼啊？哇！唔夠高啊！頂。喂，原來我嗰個野餐嗰嘢係會爛嘅。係啊，係會爛嘅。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呢個反轉啫，跟住呢個咧，彈弓啲呢個我知啦，但用呢個先。彈弓都好似有用，我覺得。睇你邊度先？哇！你嗰個咩嚟㗎？呢個電啊！會點㗎？死咯！哦，好似攞咗啲好正嘢喎，有水漬。擺喺度先。哇！乜鬼啊？我跣咗去邊啊？喂，我跣翻去起跳。哇！呢個哇爛哇！救命！哇！做咩？喂！我 OK，我死咗。耶！Super 雞，好爛啊！好啦，學下你哋啦。講下嘢，好咁靜。係，好呢個可以做特技啊！呢個試下先，試下搏下啲特，唔知點用。又可以試下搏下啲特技分啊！喂，試下用下先，未用過，係咪就咁踩上去得㗎啦？好似要撳掣嘅。唔識喎，試下先。跳上去，喂，係啊，做咗啦。哦，即係佢係輸送帶，跟住咧你就要撳呢掣。我轉咗360唔知幾多萬度，哇！轉咗翻去終點喎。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啊，300。超型！喂，等陣先，但係點解冇加特技分嘅？嗰個咪特技嚟，其實。唔公平喎。你只係用咗個工具嘅。咁特技係點樣撳啊？啊，特技點樣撳啊？研究下先。特技點樣撳啊？你係咪聽唔到我講嘢？研究下先。我研究下，屌！哇，衝啊！哇，正，好正喎呢個。喂，但我仲未做到特技喎。你好似飛得太過啦，我覺得。
好平鋪直敍啊！哇 ，concert， 我睇你擺邊先。青蛙，青蛙都有特技做㗎，拳頭。哇！呢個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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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正。哇哇！全程都係俾嘢帶住飛嚟飛去。哦，我做咗特技啦！我做到啦！我做到啊！有冇加分啊？有我有特技有分㗎。原來係要撳實 Y 掣，撳 Y 掣啊！哦，撳實啊，唔係隻撳啊！我成日做個360咧。我哋鋪到咁靚咧，其實好似真係易玩咗少少，又係。係衰咗啲嘅，我都承認係。鋪得太好啦，大佬啊，冇挑戰喎。陣間有翻啲挑戰咯。哦，飛啊！哇！我唔知幾時咧撳完 Y 就係嗰條絲，唔係嗰條絲，個角色會飛住。Yes！ 你死咗。係啊，我死咗。我真係贏啦！點解來細分數啊？跳車啊，因為你跳車咯。係唔可以跳車，總之咧一定要連人帶車入去先得嘅。我仲未做到360啊！你唔使做啦，做乜鬼？你做完咪又係輸俾我，搞咁多嘢做咩啫？好似上一集咁講，我係輸噶啦，但我都唔俾你贏。我贏唔到唔緊要，我唔會俾你贏。哇！好陰啊！你擺嗰嚿嘢，點解我又飛咗出車㗎？我咪撳 Y 掣咯。咩料啊？真係好鬼猛，做咩？炸鬼咗呢個嘢先，再炸，愛炸，炸咗呢個咩先？哎呀，打 cons， 你最中意攞 cons 屈我㗎啦，成日都係咁。哇，百幾啊！哇，喂，但係點解佢又會飛咗出車㗎？即係好似係唔可以喺平地做。哎呀，我爭少少咋？誒 ，OK， 逆轉啊！下鋪我贏。係咪先？咁我令到你唔好贏就算啦。唉，喂呀，你又整呢個？喂呀，炸彈，炸鬼佢先，得人憎呢個嘢。呢個該我贏硬㗎啦。Go！ 點解我又飛咗出去㗎？我冇條街啊！我冇條街。應該有調翻轉。下鋪我贏。唔得啊！哎呀，邊個贏緊啊？哎呀！唔得，唔得啊！屌！準備又擺翻去入口度。好嬲喎！已經，我擺喺起點，唔係起點，擺喺終點嗰度，死硬。哦。飛㗎啦！哦，真係好嘅。哇！哎呀，唔得！唉，真係我唔飛車啊，好驚！做親特技都飛咗個隻嘢出嚟。哎呀，撳咗我掣啊！不過 OK，中咗先。結束。邊個贏啊？爭冠軍啊！打和竟然係。竟然。
不分勝負啊！真係最唔係我精彩。讓你下鋪我贏，係嘅。你有冇攞寶箱啊？冇啊，我冇報傷我，我都冇，再揀咯，再玩。玩多鋪咯。頭先都好快完。係啊，頭先咁我哋試頭先害你害得唔夠。第3個咯。好啊。頭你啱先啱講咩？頭先太和平啦，我哋太和平啦。我覺得你搞條路咁鬼靚做咩啫？冇意思啦，咁樣玩。係嘅，我衰嘅。你知唔知起點喺邊啊？起點喺起點喺邊啊？呢度係起點。呢OK。度。我覺得後邊嗰啲裝飾勁似，即係我以為係我哋本身安咗落去嗰啲嘢咯，極容易混淆。我想講，佢唔可以喺上面 set 嘢，咦？佢可能真係俾我哋踩上去咯。係啊，俾我哋踩上去㗎，所以有個問題但係終點係咩？係長咗啲咧，呢一條路好長喎。喂，咁錯掣添喎！你咪車咗，你直接車咗去嗰個咩啊？地你都差唔多啫。熱身。好，warm up完啦，我哋。好，準備開始害人大計嚟啦。好，擺喺度。哇！你真係你嘅碌，你真係咩咗啲喎？我靠！我唔俾你攞，有幾高擺幾高啊！擺下邊低個行，睇你點攞。我擺呢度。你唔係諗住整個炮車落去？咁精彩啊！我唔夠膽試。哇，其實都幫咗我哋封圈喎。喂，咩料啊？呢度跌㗎。唔夠高啊！唉，呢個波波有咩用？我電嘅 ，OK。快啲啦！哇！飛出去，我頭先就死咗呢個，冇整呢個掣，我跌到，哎呀！我頂啊！有排玩喎。不如唔好搞咁多嘢，快啲衝過去算啦。喂，我點樣？爭少少啊你！差少少。哇，扶碌我，好扶碌我呢下。Coins， 又嚟啦！神幸運之神 Coins。
好遠啊，行快啲得唔得啊？哇，犀利喎！喺度搞啊！咁我呢度啦。咩犀利啊？我話你犀利啊！擺啲咁嘅位，好啦，唔擺喺度擺啲啦，係咪做鳩嘢梗要？做鳩我。係啊，我預咗我咁款應該唔贏噶啦，但係做鳩你起碼我條氣鋸啲先。好，嚟，咁啊！特谷靚技，哇！我竟然過到呢個位啊！係啦，其實好多時係哇！我多手撳咗個 Y 仔，乖仔，唉，其實真係唔撳得，好，唔撳得，真係唔撳得。好，繼續。咁樣擺，咁樣擺，哇！我唔俾你攞炸彈。俾單嚟你玩下啲。嗰個唔係泥嚟嘅，嗰個係彈弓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？我做乜嘢？我做緊啲乜嘢啊？我做乜嘢？我做乜嘢啊？佢最跌落街。點算啊？喂，仲有機會嘅，仲有機會嘅。冇跌。OK，唉，真係慘，冇得分，冇贏家，繼續開人大計好難啊！呢個場真係好難。唔俾我呢個，攞咗仲有一個妖。我袋咁，唔驚咩？我係扎嗰個位嘛。你唔好同我炸，唔得啊！唔得！嚇人真。哇！彈勁遠。哇！短啊！喂，你做咗同我同生共死。好想咩，大佬？哦，即係你唔想啦。唔想，唔俾抗字你。你老味啊！你使唔使安咁多個呢啲炮咧？射死你咯！想落啊？求我啊！係啊，我想攞啊，拳頭。點解咁做咧？好毒啊！你行先。冇嘢講，冇嘢講。屌咁嘅咋？我頂。我仲會有冇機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你擺啲咩頂翹住我？我飛咗去邊啊？你又飛喎？我飛咗去邊啊？會飛落街咯！喂，上去！喂，好嘢喎！終於翻山喎你。逆轉啊！我終於衝到死。你冇逆轉喎，你冇輸過係喎。哦，仲好難啊！仲有個唔知可唔可以逆轉咧？係你自己擺要自己斬啊！都係冇，唔得。好難揀噶喎。擲台咯。我唔知掂咩啊，算啦。8條線。喂，唔夠高啊！玩咩？玩毛啊？唔知做緊啲乜。好嘢！
大家一齊死。最後一鋪啊！係啊，冇錯，只要我唔俾你贏得㗎啦。咁咪堆晒喺個起點度咯，點最後一鋪就係咯，冇錯。夠快衝過呢堆障礙物咯。哇！咁樣兜得面肥都唔錯。會向住你啫喎，我扯喎，嚟緊你扯咯。到肥歪晒，我扯咗嘢啊！你做咩一齊跟我跳樓啊？我唔想面對。你見到呢攤唉，嘢，喂啊喂啊喂啊！誒，你贏啦你贏！唔好搞咁多嘢，哎直有接贏啦！嘢啦，睇下咩先。誒，有郵件，係浣熊嘅摩托護膝啊！你有冇郵件啊？有啊，係佢嘅。你攞咗啲咩啊？我攞咗浣熊嘅。咦，你都攞咗浣熊啊？呢度頭盔我攞。係咪同一個啊？唔係，我攞護膝。哦，OK，好，就好嘅夠皮啊今晚，係嘛？玩住咁多先。哇！真係救命！係啊，今日嘅佢就係又係把持翻上一集嘅精神啊！我係要輸噶啦，但我都唔想俾你贏。準時收工好重要。拜拜。拜拜。